做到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事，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，冷雨狂風歷盡，人間更光耀，立地挺天看此生裏磊落永不折腰。佢哋嗰邊話啱啱收到 order， 少一單 case close file。呢班號稱政治部嘅人想將小一帶走，俾佢帶走。我估計警察部有人同黑社會有利益關係。呢個人係同政治部有關，佢哋扣留滿48小時之後，就會將小一放翻出嚟，等實驗佢哋做嘢。我興政治龍頭棍同埋國軍名冊向邊啊？知道啊，阿劉啊，其實我已經打電話俾鄭，聽晚由水路將小一搭翻。我估你今晚唔會用警察嘅身份嚟保小黑我。我記得今晚你晚請我飲酒。咁今晚單嘢，你想我點搞？佐治哥已經證實咗小黑乜都唔知道，亦即係話佢已經好冇價值。鳳哥，我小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你哋咁樣幫我。不過江湖事江湖了，由而家開始，我自己搞掂。帶小黑走先。我做到嘢咁多啦，以後條路點行？快啦，走啊！老公啊，我個肚唔舒服啊。琴晚咁大件事啊，都唔叫埋我，即係唔當我自己人啫嚇。老鬼，你仲有幾年都拗長糧啦！我同太班商量過，費事連累你咋。你咁有心，我收到嘅。笑話啦。咦，係喎，阿頭咧？琴晚發生咁大單嘢，兩條友早接咗佢啦。會唔會有事㗎？冇事冇幹，應該冇嘢嘅。好在琴晚冇事啫。哇！你知我個心嚇到啵啵咁跳，爭啲瀨尿咁滯。係啦，陳 Sir， 安仔今次又唔話得啦，瞞住個老婆半夜3更走出嚟，佢好少可咁大膽㗎。咦，係喎，有冇打翻去報道啊？係喎。仆街啊！冇人聽喎，再打咯。喂，老婆啊，媽咪，醫院係邊間醫院？我而家即刻嚟。超頭粉。係啊。有咩事啊？嘛？冇嘢嘅，我咁杞人憂天啫。應該冇事嘅，冇人。你究竟點樣做警察？竟然去幫一個犯人着草去台灣？大 Sir， 我諗張 Sir 都係因為收聲啊你！呢度幾時按你嚟講嘢？我同你講，呢單 case 係我哋政治部跟咗好耐嘅。如果俾你哋搞禍咗，你同埋你嘅頭，同埋成個飯盒，以後唔使旨意做人咯。政治部幾時開始連黑社會都管埋啊？咁警隊唔需要我哋犯得組啦。以後事無大小，所有人直接去揾你哋 SP 咪得咯。你而家咩態度同佢講嘢㗎嚇？大家人少句好冇？大家都係為咗警察部做嘢，我會為咗單 case 傷兩個部門和氣啊！邊個同你講和氣？你哋 OCTV 最大都係總警司，
而我哋政治部就係自奪聽英國政府 MI5 嘅自揮，大家嘅層次根本就唔同，所以我講嘅嘢就係命令。總之今次事件，如果你哋俾唔到個滿意嘅交代我，就唔使知我會係咁算數。阿 Sir， 你想我點同你交代啊？梁 Sir， 唔使同佢交代，我唔嬲。張 Sir， 冷靜啲，有事慢慢商量。唔使啦，我諗得好清楚。我辭職嘅，你滿意啊？爹哋，媽咪，你個衰仔，我早叫我女唔好嫁俾你㗎啦。唔好打人啊嘛，有事慢慢講啊。唔好打佢，我想打死佢啊！我同你講咗㗎啦，而家個老婆大咗肚，叫你好睇住佢。你夜媽媽走咗去邊度啊？好啦，而家冇咗個肚啦，我問你個心點過意得去啊？我個女又靚又乖，都唔知幾多人追佢嘅，但佢偏偏好揀唔揀，係都有揀嫁俾你咁嘅死差佬，冇用都算啦。而家連個老婆都照顧唔到，你真係唔死你都冇用啊！唔死！唔好咁啦，冷靜啲，唔好咁啊！死啊！死啊你！你啊，而家做人老豆噶啦，咁做時候好花花啊！第時嫁埋晒咧，我真係愛你線。得啦得啦。係老公，老公你睇下，你睇呢個 B B 幾得意，塊面好多肉啊！如果第時我哋個 B 咧，佢塊面都係咁多肉嘅話，我一定成日咁樣搣佢。嗱，我唔理你啊！由聽日開始，你24小時都開住個電話，我要隨時都揾到你，知唔知？冇問題，我帶2嚿電起身，每隔2分鐘就 check 下個電話，得啦啩？
對唔住啊，老婆，對唔住。對唔住啊，老婆。Hello， 點啊？知道咗啦。點解要咁做咧？放心啦，我咁做唔係因為你。雖然我識你日子唔係好耐，但我知道你係一個好中意做警察嘅人。如果唔係逼不得已，你應該唔會住喺條路。當中係咪有啲？你應該好清楚，有啲嘢唔講好過講。大將嚟知道未？我都唔知點同佢講，不過放心啦，好快會知嘅。我呢個老豆以後拜託你啦，得閒多啲睇下佢啦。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。你選擇咗呢條路，一啲都唔好行啊！你諗清諗楚先好啊！唔難行嘅，點使我行啊？呢樣嘢你好明白㗎。係啦，安仔佢點啊？佢呢個屋企人唔肯見佢，我叫佢大班人牽睇住佢啦。啱上同我吹兩句，睇點？呢班細都好做得嘢㗎，以後交俾你啦。好啊，就唔係我阿頭。以後 B1一組，你先係阿頭。就講啦，我先。Take care 啊！走啊！走啊！誤會嚟嘅啫，誤會嚟嘅啫，唔會啊！唔會，唔會，我追到佢嘅，當界，OK，裝上閘嘅，好啦，OK，靚仔嚟嘅啫，唔使咁重手嘅。你冇聽到咩？佢淨話唔好打阿 Sir， 都冇講唔好打啊！起身。點啊？冇嘢嘛？使唔使驗傷啊？唔使，唔使啊嘛？咩事見到阿 Sir 手啊？身有事啊？慣性動作嚟嘅啫，不過我都唔記得咗，原來今日個身冇嘢喎。啊！你個仆街啊！嗱，話咩啊？走！而家阿 Sir 俾個機會嚟同我合作，合作嘅話咪放你走咯。點合作？我收到風，最近呢條街俾一個字頭玩晒喎，有咪啊？係啩？咁呢班人咩料啊？咩料就唔知啦。不過佢哋話帶好猛噶，早幾日仲話收我做僆喎。不過我話考慮下先啦。好猛？有幾猛啊？呢度對落7條街，原本條條都唔同字頭嘅。自從呢個人嚟咗之後，幾個禮拜咋，全部打晒做清一色啊！咁你話有幾猛啊？嗰人叫咩名啊？你講唔講啊？friend 嚟噶嘛？佢叫咩名啊？將軍啊嘛。
你兩個未聽過咩？冇點啊 Sir 啊？咁嘅阿 Sir， 仲驚你打黃金咩？過嚟，冇嘢起身啊！嗱，開隻腳啊！你唔好點阿 Sir 啊！見我打我，知唔知啊？收到收到。走。以後有咩料揾我哋。好嘅好嘅，一定一定。走啊！張會。快快啲講。入嚟啊！真 Sir，梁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得啦得啦。咩事啊？做咩咁坐檔過嚟啊？唔係有咩特別嘢啊？冇，今朝要開會，見行開行埋，咪過嚟睇下你啦。係啦，最近個市又好似旺翻喎，係咪啊？係。自從我應承同紅樓講和咗之後，的而且確冇咁多人搞事。之但係澳門嘅生意突然間好好，班人可以為咗爭地盤就大打出手。咁神爺嗰班老鬼咧，佢哋冇出面調停啊？澳門生意一年幾廿億，個個想叉隻腳埋去都嚟唔切，邊度肯同你做和事佬先得？咁就係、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啊嘛嚇！係啦，最近你釘邊個釘得最緊啊？韓斌。韓斌？乜唔係佢出咗冊之後，成個人唔同晒，冇再理江湖事咩？表面上睇嚟就好似係，不過收到風，佢靜雞雞咁招兵買馬。我估計應該係下步走唔到啩，又想出去攞班嘢。咁你同韓斌碰咗面未？未。梁 Sir， 咪有咩事啊？冇，我喺度諗，你同佢始終係有過節，而且佢我意思即係話，由你同佢去交手，係咪會唔係幾好咧？梁 Sir， 你放心啦，我識得分嘅。咁就好啦。開始。韓斌，好耐冇見喎。都有9年。你嘅腳冇事啊？好彩肌肉夠硬，唔跛得。點啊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嚟接我喎，唔使喎，我啲細佬會安排㗎啦。我咧就早你半年出冊，我乜都睇發晒。唔係個個一樣嘅，嗰個係你啫。當年當打當擲嗰扎，唔係失蹤咗就收晒皮。而家上位做揸 fit 人嗰扎，唔識你伙食，亦都唔識我。咁神爺咧，我哋可以去揾佢啊，重新再選個話事人。半年前神爺捧咗個後生仔上位，做咗揸 fit 人，而家着個草，公司規矩，2年之內唔會重新選。咁即係架空咗啫。咁啲公司邊個話事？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唔通真係叫我出嚟做份嘢熬老襯啊？有冇諗過同我合作？你唔好忘記啊！我哋以前大家唔妥㗎，你唔驚我啊？以前嘅嘢都10年啦。之前係因為有利益關係，我哋有衝突，成為仇家。但我哋都可以因為利益而成為合夥人，一齊拍檔嘅。一齊合作，
好似你話齋啊，點走埋一齊？成個世界都變晒啦，神嘢又唔睇個頭，放個飛機，走埋一齊，點發圍？博士，你有拳頭，我有金錢背景，點解要睇人面口啫？要人哋睇我哋面口咯。要搞嘅就搞個新字頭。啲新字講咩？起個字頭講啊，話咁容易啊？門咧，我就幫你打開咗。你自己要喺大海浮沉，定係同我一齊玩？要上車定係坐巴士？你年紀唔細㗎，你諗清楚。有冇餐廳啊？唔填飽個肚啊？點打佢老味啊？阿姐。安仔，大鵬，麻煩有人嚟。陳 Sir， 揾我哋有事啊？今日係咪喺出邊聽到啲咩啊？冇咩特別啦，冇嘢喎。真係？真係。咩最近有個叫張兆軍嘅人喺出邊搞風搞雨嘅？之後啦。知你仲問？安仔，大鵬，我哋係警察嚟嘅，做嘢絕對唔可以偏私。我知你對張兆軍有感情，但我都有。但係如果喺出面犯咗法嘅話，我哋都要公事公辦，絕對唔可以淨開淨閉。乜你有咩？我覺得你冇咯。你想講咩啊？陳 Sir， 阿頭如果唔係因為你，點會連警察都冇得做啊？安仔，係啦，由得佢。你而家坐咗佢個位，梗係喺度講風涼説話啦。嗱，喺我哋呢班做細嘅，人哋喺出邊，你叫我點樣面對佢啊？你要我落馬要揼佢翻嚟，我做唔出。佢都係我以前阿頭嚟㗎。首先，我想你哋知道喺小黑呢件事情上邊，我願意承擔一切嘅責任。而張兆軍當日作出嘅決定係佢自己嘅選擇。喺3個月前，自從佢做出呢件事之後，我認識嘅張兆軍已經唔再係我以前認識嘅頭。陳 Sir， 可唔可以講兩句？當然。我唔知道喺阿頭身上面發生咗啲咩事，但我想你明白，人心肉做，無論點都好，我哋冇可能將阿頭好似當其他犯咁處理。如果你硬係要逼我同安仔咁做，我想申請調組啊 ，Sir。我都係。好啊，我好尊重你嘅決定。咁以後張兆軍嘅嘢，我自己跟辦，冇乜特別，繼續交到你。
陳鳳祥 ，Jenny。陳 Sir， 多謝你出嚟見我。冇講你咁嘅嘢啦，再講係咧，你講係咩事？其實你知唔知小軍發生咩事？我都有段時間冇見佢啦，佢最近好嘛？自從佢辭咗職之後，佢成個人都變晒。以前有啲咩事，佢一定會同我商量，但係而家我完全唔知佢個心諗緊啲乜嘢。3個月之前嗰件事，你知㗎嗬？我知。嗰晚佢同我舊夥計喺酒吧打起上嚟，最後被控襲警同埋蓄意傷人。好彩梁 Sir 有幫佢同法官求情，不過到最後留有案底，佢冇得再翻轉頭。但係都因為咁，佢更加變本加厲。近來身邊成日群埋晒啲古靈精怪嘅人，我因為咁成日同佢嘈交，佢到最後仲搬走埋。好耐冇見佢，但係我真係好擔心。我知道佢再咁落去，一定會害死自己。陳 Sir， 你同佢一場舊同事，你諗辦法幫下佢。Jenny， 你唔使擔心咁多嘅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絕對唔會袖手旁觀。我講，阿頭始終係我好人嚟。其實你係咪知道啲乜嘢？其實你知道嘅嘢同我知道差唔多嘅啫。係咧，你有冇見阿大張 Sir？ 有，但你都知啦，佢退咗休，但係消息一樣咁靈通。我去到見佢嘅時候，佢咩都知道晒。有冇講咩？佢好平靜，但係真係有一晚，佢同我講一啲好古怪嘅嘢。咩？係意粉。係老細，整多杯凍奶茶。4號凍奶茶一杯。點啊？得唔得啊啲嘢？正所謂啊，沖溫3年啊，豬乸當貂蟬啦。你一俾屎我食啊，都好食嘅。黐線！喂，成個賭廳咁大，你一個人撈晒，做咩啊？請唔起伙計？請伙計就唔難啦，啲租金先係難頂啊！你未睇啊？呢一區啊，閒啲10零20萬租金㗎。嗱，如果非繁忙時間，咪自己做翻一份，慳得就慳咯。唔係啊，呢啲咁嘅位都10幾20萬租，尖東都租到啦。伙計，你去咗留學啫，而家出嚟撈嘢好似以前咁啊！打個電話，大班人出嚟幫拖，好難㗎。但計少個崩都唔睬你啊！你唔係真係諗住喺呢個地方同啲奶茶咖啡過埋下半世啊嘛？唉，咁咪點啫？而家咁嘅時勢啊，邊啱我啲老嘢㗎？認命啦！我話唔認命啊！有冇興趣跟我出翻嚟撐啊？喂，斌少，聽講你入邊信咗教，個人順晒喎。我梗係要信啦，唔擺難聽話睇下聖經嘅話，嗰班邪教嘅點放我出嚟啊？係咧，有咩諗先？有啊，我諗住咧自己起個新字頭，我唔想睇嗰班元老嘅面色。喂，咁即係落和興盛嘅面嘅啫喎，神爺邊肯過我哋啊？死梗噶！所以我而家咪叫你出嚟揾阿神爺傾下偈咯。阿斌，出嚟咁耐，點解而家先嚟見下我啊？飲茶。唔該。
冇神爺，阿斌少咧知你早排忙緊洗黑仔嗰啲嘢，咁啊所以遲咗先嚟8號你啫。有咩需要我幫手嘅，即管出聲喎，斌少。神爺，我哋3個諗過噶啦，想重新動之期。伙計啊，你知唔知你而家講緊乜嘢？我講緊咩啫？我伙計份人不嬲講嘢都係直邦邦噶啦。喂，9年前，我同韓斌入冊，唔多唔少都係為咗公司。呢幾年嚟，公司有冇派個人上山帶我哋啊？冇啊嘛。好啦，我哋出冊啦。公司有冇派人去接我哋啊？又冇啊嘛。好啦，既然公司唔睇我頭啦，我咪自己睇自己頭咯。動翻支旗好應該啊！哇！你講到自己好似好英雄咁喎。當年啊，你嗰2支炮啊，搞到我同阿神爺2個啊周身蟻啊，打官司都使幾百萬啊！你乜嘢？冇啊，就當我伙計呢單嘢冇數。係咁，韓斌咧乜嘢周身蟻啊？如果真係周身蟻啊，今日唔係住大屋啦，係食緊白粥啦。雞食放光草，白頭佬，大家心知肚明啦。而家同我講句良心説話啦喎，韓斌，你出嚟一直匿埋，係咪等阿伙計出嚟同你放呢個屁啊？啊！哥，又唔好咁講，大家將心比心啫。當年嗰幾個台柱走下一個，走下一個，你睇下大佬 B 都走埋，我哋剩翻冇幾多個㗎啫。如果而家唔講真心説話，咁咪真係浪費咗我哋幾10年嘅感情啦！你真係想出嚟動翻支旗？唔一定係咁樣嘅，我年紀都唔細㗎啦，而家出翻嚟行，神爺你好清楚我韓斌嘅，我一係唔做，做親就一定做最大個。咁你翻嚟公司做個話事，點知之前你又捧咗個僆上嚟？唉，我都冇乜青春㗎啦。之前無厘頭狗咁就入去住咗狗碌，仲要我等多2年先至可以再選。到時香港都回歸啦，邊仲有運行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同阿伙計同阿高佬諗我諗咪上嚟拜下神爺你，同你商量下，睇下仲有冇彎轉咯。你今日上嚟揾神爺同我商量，都證明你仲俾翻我幾番薄面。我哋幾10年兄弟，我唔怕話俾你知，我哋社團呢幾年流年不利，先出咗個狗屎棍阿超積，搞到天下大亂，然後又黑仔件事，仲有我哋嘅龍頭棍同埋我海帶。而家都唔知係邊個講，成件事俾啲外教友唱到通街都知道，我哋社團好冇面。如果你想出翻嚟嘅，只要你話有功，做翻出好戲，我神爺可以為你改規矩。神爺你講過，只要你肯改規矩，你要我點做，我即刻做。如果你揾翻個龍頭棍翻嚟，我神爺第一個推薦你上去做坐館。喂，神爺啊，你曾經講過喎，成100年嘅笑話，如果我哋去改，笑到啲人碌地喎。係，我係咁講過。但係而家出嚟行嘅古惑仔，有幾多個守規矩嘅？嚇！而家調翻轉嚟啊！唔守規矩啲人話我哋守規矩呢班人，托鑊都唔要轉膊啊！神爺，咁你講過嘢就算數。我神爺講過嘢一定算數。好，我韓斌信你一次。頭先啊，神爺。斌，我哋等你個好消息啊！一定。有神爺。
喂，神爺啊，真係咁樣俾佢哋搞落去啊！韓彬係出名係奸嘅喎，火師呢份人啊，撒呢隆重，而家佢兩個人走埋一齊，可大可小喎。嗰支龍頭棍落喺佢哋個手，點都好過落喺外人嘅手。除咗我哋之外，仲有好多人打緊呢個龍頭棍嘅主意嘅。你係講阿鬼嘅幕後老細啊？呢個鬼佬都唔知個來頭係乜，連警察部都冇佢辦法。我睇佢背景一定唔簡單。與其我哋去搏，不如就讓韓彬去撞下彈，等佢死咗為咩事都唔知。係喎，我哋就睇定啲先。係啱，我而家明白晒。咩事啊？喂，我哋真係照神爺咁做。你兩個點睇啊？我就係動起支旗，會唔會神爺想玩我哋咧？咦，高佬喺茶餐廳計數計得多，頭都醒咗喎。神爺擺明蠱惑噶啦，有名你叫蠱惑仔噶啦。神爺喺江湖中企得咁耐，肯定最蠱惑嗰個係佢啦。我諗下，其實佢而家講呢啲嘢咧，我覺得都唔怕同佢玩多陣。你嘅意思係照佢揾支龍頭棍？你諗下，無論神爺幾咁有背景，輩份幾高，幾咁有壓力，冇用噶。人始終係人，終有一日要埋單。但係啲龍頭棍就唔同，龍頭棍係代表我哋社團裏邊最高嘅權力象徵，比任何咩人撐我哋都嚟得更加有力。到時我哋攞到嘅話，我哋做乜嘢，仲有人夠膽 say no？ 咁 say no， say no 咪打到我瞓喺度咯。我撐你㗎，斌少。哥佬，呢期有咩人諗到啲僆做得嘢㗎？唉，算罷啦！而家僆仔一代不如一代啊，指佢哋不如指自己仲好啦。下下自己落手落腳唔得嘅。博士啊，哥佬，大家揦一揦，睇下呢期出邊邊一班係最出位，揦佢哋翻嚟。好。唉。就係佢啊！係啊！我查咗好耐，先查得出朱由用開嗰間速遞公司，而當日上去收件嗰個人就係佢。咁佢冇講件嘢送咗去邊啊？佢唔肯講。乜個老嘢俾咗好多錢你咩？唔係啊，我真係都唔記得咗啫。講大話！你做速遞員噶嘛，之後唔撈啊嘛，自己開咗自己間公司係嘛？唔係發咗點會咁啫？唔係啊，我講多啦，我中六合彩咋。六合彩，我夠期買六合彩啦，又唔叫我中。咁即係唔肯講啦，係嘛？唔係，我真係乜都唔知，我講咩啫？我真係乜都唔知嘛。即係話，喂，你冇亂嚟喎！喂，你唔好亂嚟喎！喂。
想唔想再玩多次啊？講啦，嗰日到底發生咩事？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我會幫你叫把車。好，送份文件啊，手上同埋地下啲錢就全部都係你嘅，就咁簡單，得唔得？喂，跟住上邊嘅地址交俾呢個人，記住，一定要係呢個人你治好俾佢，有冇問題？冇。嗯。咪住，係送完之後，起咗份工，有咁遠事走咁遠。若然有人問你呢件事，你千祈唔好爆響口。若然唔係，做鬼我都唔會放你。去啦。我問你啦，咁你知唔知個公文袋裏邊裝咗啲咩㗎？知啊，大佬，做點拆開嚟睇啊？咁地址咧？你將件嘢送咗去邊？我應承過去，我唔講得㗎，大佬。你應承咗人係嘛？即係話做嘢。喂，又點啊？西華，喺度做咩啊？鋪嘢。點會鋪後邊嘅啫？你陣間唔係兜頭劈甩佢個頭，咁佢個身會向前撲㗎嘛？咁嗰啲血咪整到前面四周圍都係。阿貴啊，行前少少啊，唔係陣間啲血啦，噴到一身都係啊！我講啦，我講啦，我講啦。講。講啊！舊日我失落透視，惆悵於漫長旅途，飽嘗是失意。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處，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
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撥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朗我歲月中追尋意義，心裏像狂